今集我哋講細路仔，大家怕唔怕細路仔嘅？我有陣時真係幾怕細路仔嘅，尤其是遇着佢哋放學嘅時候呢，哇！真係嘈到啊，人都癲啊，又失控啦，啲精力呢好似永遠都用唔晒嘅。若果要湊細路嘅話呢，哇！真係命都冇㗎。不過呢啲呢都係正常嘅小朋友。我哋今日講嗰啲呢係有些少奇怪嘅，佢哋會沉迷一啲呢好怪異嘅行為嘅細路仔啊。好啦，咁啊呢一篇文章嘅作者呢，佢就分享咗一本嘅名作啊，就係宮本輝嘅《泥河》，有冇睇過啊？冇，我聽都未聽過添。我呢啲呢，即係又唔睇書啦，甚至乎懷疑自己有閱讀障礙嘅人呢，梗係未睇過啦。咁呢個故事嘅背景係喺邊一度呢？就係戰後嘅大阪啊。咁啊當時呢係非常之咁貧苦嘅。咁啊講述係兩個少年之間嘅友情，同埋之後兩個點樣分開嘅故事嚟㗎。好啦，其中一個主角呢，就係少年信雄，佢同爸爸媽媽呢係一齊住嘅，屋企呢係經營一間烏冬麵店啊。而信雄呢，間唔中就會同另一個小朋友玩嘅，就係銀子同埋喜一啦。銀子同喜一佢住喺邊呢？就住喺河邊一隻小船上面，同佢媽媽一齊生活嘅。佢哋嘅媽媽呢，就喺船上面係以賣淫為生嘅。喜一就冇返學，咁啊雖然啦，信雄就覺得咧，以自己嘅屋企啊、環境啊，所有嘢同佢都好唔同啦。咁但係兩個人咧都仍然可以做到好朋友嘅。而信雄咧亦都漸漸啊，被阿喜一咧嗰個媽媽嗰種嘅微微出汗啦、蒼白纖瘦嘅身體咧吸引住。好啦，咁啊有一晚咧就係呢個天神祭嘅時候，咁啊信雄就諗住攞去爸爸媽媽俾佢嘅零用錢啊，走去買自己中意嘅火箭模型玩具啦。咁但係點知咧，阿喜一咧就一時唔小心，就將個信雄交託俾佢嘅錢咧就整唔見咗啊！咁啊喜一為咗贖罪啦，亦都希望咧可以氹翻阿信雄啊！咁啊於是乎就諗住就話喂，不如我去偷翻個火箭模型玩具翻嚟俾你啦！咁但係信雄咧就覺得喂唔 OK 喎，咁樣做唔可以嘅喎，咁啊同阿喜一講就話咧，喂咁樣做嘅話咧，其實同小偷咧係一樣嘅，咁啊搞到喜一咧就喊晒咁向信雄道歉啦，咁就話不如我俾啲寶物你睇啦。於是阿喜一咧就帶信雄翻去自己咧住嗰間船屋嗰度啦，就將一啲河蟹嘅蟹巢咧就撈出嚟俾佢睇啦。咁啊呢個時候信雄咧就無意之間就睇到船裏面阿喜一個媽媽咧就正喺度同另一個男人咧喺度搞緊嘢啦。咁啊覺得好似唔係幾好意思，諸如此類咁嘅嘢啦，就話都係唔好啦，我都係翻屋企啦。為咗可以留住信雄啊，咁啊喜一就話咧，喂，不如我俾啲得意嘢你睇下，好有趣嘅。玩啲咩呢？就將啲河蟹咧就餵一啲嘅燈油俾佢飲啊。咁然之後就一隻一隻擺喺地下上面咧就點火啦。咁啊睇住嗰啲河蟹咧一隻隻着晒火啦，好痛苦咁喺度掙扎嘅時候咧，喜一就話哇好靚啊！咁信雄覺得喂好奇怪喎呢個行為，咁啊叫佢喂唔好做啦，停啦。但係喜一咧話冇理到佢，繼續去沉迷玩呢個咁得人驚嘅遊戲啊！咁之後有一段時間咧，兩個人就冇乜點再見面啦。咁後嚟有一日咧，咁啊信雄聽到就話：喜一住嗰隻船咧要離開呢一度要走咯。咁啊於是乎就走去碼頭嗰度咧，就諗住同佢道別啦。咁但係信雄一邊追住佢隻船啦，一邊大叫喜一個名都好啦。船上面嘅窗咧一路都係閂住，係冇打開過，冇理過佢噶。慢慢就離開咗啦。信雄對於喜一嚟講嘅話咧，都應該係一個好重要嘅朋友嚟㗎，因為咧佢可以將自己咧一個咁隱蔽咧個小秘密嘅遊戲都同佢分享啊。咁啊，對於呢一種咁特別嘅樂趣啦嚇，咁啊對於喜一嚟講咧係一種完全咧係屬於佢自己嘅小秘密嚟嘅。其實呢個古仔嘅兩位主角啦，信雄同埋喜一啊，大家嗰個生活環境咧都唔係富裕噶啦。咁點解喜一會有一種咁樣嘅表現出嚟，同阿信雄咧，好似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咧？例如好似喜一咁樣啦，佢會虐待一啲毫無抵抗力嘅生物啦。點解會咁樣啊？就係因為佢長期以嚟都要承受住憤怒同埋寂寞嘅人啊，先至會有呢一種嘅心理走到出嚟嘅。而同樣嘅心境啦嚇，就好似信雄咁樣啦，雖然大家都係窮噶啦，咁但係佢有父母陪伴啦，一直喺愛嘅守護底下成長啊。對於佢嚟講嘅話，佢係絕對咧唔能夠理解到呢一種嘅內心世界噶。
咁啊，作者咧仲舉咗另一啲嘅例子啦，咁啊就話有一個年輕人啦嚇，咁啊從細個嘅時候開始咧就會不斷咧受到佢媽媽嘅虐待嘅，咁啊有一次咧俾佢媽媽用把刀咧即係唔小心啊整傷咗之後，佢就開始咧即係毫無理由地咧無啦啦就會發脾氣㗎啦，咁啊而且仲會沉溺一啲即係常人唔會中意嘅遊戲啊，玩啲咩咧就係佢經常咧會捉一啲貓翻嚟啦，然之後將佢哋咧係折磨到死為止嘅。咁呢一種咁殘忍嘅行為咧，就搞到其他小朋友咧都覺得哇好得人驚，毛骨悚然。咁啊，大家咧逐漸咧就疏遠咗佢。即使係咁都好啦，佢都係仍然係冇辦法停止去虐待呢啲嘅貓仔嘅。咁啊有一次咧，甚至乎有一日之內啦嚇，佢係殺死咗5隻貓。咁啊1年之內咧係殺死過咧係70幾隻嘅。咁啊幾年之間咧，佢屋企附近咧幾乎再揾唔到貓出現㗎啦。咁啊，另一個例子咧，就一個少年啦，又係咁啊，長期咧都俾人疏遠啦，喺呢個環境底下成長嘅，咁啊，漸漸咧佢就沉溺啲咩咧，就係玩火啊！咁啊，每當佢見到啲火哇燒到冚冚聲嘅場面咧，佢就會好興奮噶啦。咁啊，公開玩火嘅話咧，咁啊，其他人就會嬲咗佢啦，唔中意佢啦。咁於是乎咧，點樣咧就偷偷地繼續玩啦。佢會走去人哋屋企度放火啦。咁啊，因為佢住嘅地方咧係有啲漁船嘅，佢甚至乎咧燒人哋嘅船啊，咁啊睇見啲屋啊船啊燒到叭叭聲嘅時候，佢就好興奮好嗨噶啦。好奇怪嗬，即係點解人咧會反覆即係重重複複去做同一件事嘅咧？因為咧我哋做同一樣嘢嘅時候咧，一定係有樣嘢咧，我哋得到滿足啦，得到快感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去重複咁去做嘅。嗱，雖然咧有陣時做啲衰嘢，做衰嘢嘅最初個目的咧就係令到人哋啊唔開心啦，為人哋去帶嚟一啲嘅痛苦，而當中咧去得到一種快感。而做呢啲衰嘢嘅人咧喺個過程裏面，佢就係得到快感啊嘛。嗱，作者就話咧，若果大家覺得用快感呢一個嘅詞語去形容係有語病，唔係太恰當嘅話咧，佢提供另一個形容詞就係話消遣解悶啊。咁啊，人咧係唔會反覆做一件咧係冇回報嘅嘢嘅。諗下都啱，即係點解我哋會重複做嗰樣嘢咧？覺得好玩嘛？嗱，好玩就已經係一個回報啦。點解我哋要翻工咧？因為有人工出啊嘛。嗱，你試下話俾你知冇糧出嘅，你仲翻唔翻啦？一定唔翻啦，係咪？又好奇怪喎！我哋留意翻啦，點解呢類人咧一定要喺罪惡嘅行為裏面先至可以獲取到快感啊，舒緩到佢哋嘅心情咧？嗱，因為會沉溺呢一種破壞性行為嘅人啊，佢哋只會有啲咩咧？就係俾人傷害嘅經歷啦，又或者係只係體會到咧，哇！成日樣樣嘢都似俾人阻撓嗰種嘅心情啊，甚至乎喺佢哋心裏面咧係從來未試過被愛啦、被尊重，佢哋冇呢一啲嘅體會，冇呢一啲嘅記憶嘅人咧，就會喺從罪惡裏面先至可以得到快感同埋舒緩到佢哋一啲嘅情緒、佢哋嘅心情啦。頭先嘅分享咧提到就係捉啲貓出嚟虐待到死啦。我以前咧聽過一個朋友同我分享，佢嗰陣時係住喺長洲嘅，佢都話咧喺長洲嗰度咧，即係好多年前嘅啦，就有一個小朋友就係咁樣啦，好中意咧捉一啲貓仔翻嚟咧虐待佢哋啊，例如攞啲蠟燭咧滴蠟啊滴佢哋啊。咁點解會做啲咁嘅行為咧？就因為呢個小朋友嘅屋企人啊對佢好差嘅，成日打佢啦，咁啊所以冇人關心佢，冇人愛佢啦。所以佢就靠咧捉呢啲咁嘅貓仔翻嚟虐待咧去發洩啦，去得到滿足啊！若果大家都留意到，附近會唔會有啲小朋友有啲咁嘅行為嘅時候，會唔會佢屋企都有些少問題啊？嗱，與此同時，呢一類嘅小朋友，若果喺佢成長嘅階段裏面咧，得唔到一啲正確嘅教導啊、疏導啊，諸如此類，長大之後又會變成點呢？